歡迎嚟到鐵線洪拳健身房，洪拳快閃講。今次要講下劍。咁我哋洪拳嘅劍又有乜嘢好講呢？首先就講下點樣揀劍先。點樣揀劍啊？揀劍嘅時候咁樣揸住你把劍，咁樣揸住你把劍，咁樣量度。你見到個劍尖唔好高過你嘅耳仔頂，喺你嘅耳仔頂同耳珠之間呢，就為之最啱你玩啦。就唔好喺你嘅膊頭至到耳珠之間，因為佢唔係刀。揀劍要長少少嘅，又唔可以長過你嘅耳仔頂，太長呢，你又係會刮地啦。即係你嘅劍個長度範圍喺你嘅耳珠同你嘅耳仔頂之間呢，呢個範圍呢，就最啱你玩噶啦。咁我哋洪拳嘅劍嘅套路呢，其實有3套啦。咁一套昆崙劍，一套達摩劍，一套生門劍啦。每一個劍嘅套路面咧都有啲特色嘅。昆崙劍有一個色咧，就好多老祖已經飛走咗啦，就係嗰個深樽啦。嗰個深樽咧，其實係好難玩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呢邊咧就堅持係要保留翻呢個深樽嘅，因為呢個深樽咧，我認為係昆崙劍入面嘅最大嘅特色。如果飛走咗咧，咁就即係冇練過昆崙劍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個深樽有咩技巧嘅咧？咁首先你有肌肉力量先啦，你即係有練好你嘅體能先啦。咁假設練好咗，點解都做唔到呢？其實因為你嘅重心掌握得唔好。點樣可以掌握翻你個啱嘅重心呢？咁你落嘅時候呢，咁你坐正咗呢，其實你好似個天平咁樣，你好似個搖搖板咁樣呢，其實你平衡得到嘅。咁你坐正咗啦，咁你全部嘢都可以離地嘅喎。咁你要升起嘅時候呢，你腳呢要咁樣夾埋，你唔好咁樣打開咗。你咁樣打開咗，你永遠都起唔到。你只要你咁樣夾埋嘅話咧，你咁樣夾得埋嘅話咧，你就好易起嘅啦，其實係嘛？咁啊，昆崙劍呢個深樽咧就好遺憾，係得右腳深樽嘅啫，就冇左腳深樽嘅。咁點算咧？咁啊，唯有自己個別練下啦。咁咪假設自己咁樣調翻轉玩下咯，啊，一樣嘅啫。啊，咁啊又係一樣咁嘅技巧，又係要好似個天平咁樣㗎。呢位咧坐啱咗咧，你就可以升起㗎啦，所有嘢都。你一坐啱咗咧，咁你就當翻玩原裝右腳嘅式咁樣，就變咗左腳啦，一樣咁樣起。啊，咁啊自己練埋隻左腳啦，可以。咁啊，昆崙劍如果冇咗呢個式咧，其實就真係大失光彩啊！因為呢個式咧係最有特色嘅一個式嚟嘅喺昆崙劍入面。咁啊，另一套洪拳嘅劍叫達摩劍咧，其實係嚟自我師公嘅。咁呢套達摩劍有啲咩特色咧？佢係比較傾向實用性技巧多啲嘅，因為佢比較多呢啲直接吉啊、啲倒插啊嘅動作咧就比較多啲。咁仲有就係佢嘅圈劍嘅次數咧係比較多嘅。咁你圈劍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要用腰馬嘅，啊，你要用腰馬先得嘅。如果你純粹一落嗰下咧，你得個手腕咧，得個手腕咁喺度轉咧，咁你嘅圈劍咧，其實冇辦法做到任何嘅格擋啊或者 parry 嘅動作嘅，因為你一定要靠個腰馬，一定要靠個腰馬咁樣起咧，咁你個劍咧自然咧就可以由你個腰馬帶動個離心力咧，一次過傳晒出去。咁你呢個圈劍咧就有用啦，同五郎八卦棍都係一樣嘅原理。咁我哋洪拳入面最難理解嗰套咧就係生門劍啦。因為佢好多好奇妙嘅路數咧，就係呢一邊吉完，跟住咧由呢邊就穿翻呢邊，又吉翻呢邊咁樣樣嘅。佢啲路數咧就好奇幻，走嘅角度咧，有時咧就係斜角，有時咧就係走圓邊嘅咁樣樣。你就要好似揸住把劍喺度穿梭，周圍穿梭，周圍游，再穿梭咁樣，又一提又再刺，要咁樣玩嘅。生門劍係好難理解嘅，其實，因為佢同前嗰兩套劍咧似打又非打，佢唔打得嘅。但係其實你用起上嚟咧，你當你揸住一個又係咁樣嘅條狀物體嘅時候咧，你又發覺根本又可以同你嘅刀法又可以結合埋一齊嘅。所以其實劍咧就好奇妙嘅一樣嘢嚟嘅。即係嗱，老實講，中國功夫咁多隻兵器，劍呢個兵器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嗰個實戰性能咧係最差嘅。實戰性能最差咧就係我哋嘅劍啦。任何中國拳嘅劍咧，我都覺得係根本你同刀相比，點解我唔揸刀要揸劍咧？但係劍咧，如果你攞嚟鍛鍊嘅話咧，修練嘅話咧，其實劍分分鐘可能比較
軟兵器三節棍或者三節鞭咧係更難去掌握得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劍其實我自己玩咗咁耐劍咧，我就發覺我越係玩劍嘅時候咧，我就要當呢一把劍咧，好似一嚿雲咁樣樣，要玩到好似一嚿雲咁樣樣，要係輕柔。你唔好成日諗住我要斬，我要咁樣削落去嘅。你揸住把劍咁樣削咧，咁點解你唔揸刀咧？係咪先？你揸住個劍指就要集中，你跟住個劍，跟住個劍個形態咁樣去，要跟住個劍嗰個慣性咁樣去。一出腰馬刺劍嘅時候咧，你要有個腰馬好似當出拳，好似當出拳咁樣樣，你就要將出拳嘅嘢咧擺翻落劍度。你玩劍嘅時候咧，就係要放棄任何攻擊性嘅思想。你揸住把劍，你就係要練好個型，就為一個最高嘅目標。你真係玩下劍咧，就發覺自己好似打氣功咁樣嘅。特別係生門劍嗰陣時咧，其實生門劍咧，你見我咁樣玩呢啲馬咁樣坐落去，係咪好似好輕鬆咁樣樣啊？其實唔係啊，去到呢啲位一上嗰下咧，你要 keep 住嗰個 balance， 咁樣上，跟住一路咁樣捱落去嗰個色咧，其實呢啲位咧，全身啲肌肉咧都用緊力嘅，就係要喺呢啲咁奇幻嘅動作入面咧，你要揸住把劍。要玩好嗰個形象，就從中咧到自己出翻嚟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咦，原來劍咧係應該要咁樣玩㗎。你聽完我咁樣講之後，你都唔知我講乜，啱唔啱先？咁就啱啦，因為我哋嘅劍咧就係咁難去表達出嚟嘅。咁啊，劍入面都有啲術語咧，就叫劍由心法啦。咁叫咩意思咧？其實就係講緊呢個色嘅。你嘅呢個色咧，一咁樣提出嚟咧。呢個劍咧一定喺你個心房位嘅左邊啊，呢個心房位嘅右手揸劍就一定喺你個心房位嘅。你咧就唔會一提咧，你唔會去咗呢度嘅，你唔會去咗呢度嘅。你練劍咧一定係咁樣一撩咧，就喺你嘅左邊心房位嘅。咁樣睇咧，咁樣做咧，的確好睇啲嘅。如果咁樣玩咧，你覺得好似實戰性能好啲啊嘛，係咪？因為你個劍喺你個身前面啊嘛。好似西洋劍咁樣，好似劍擊啊，喺你嘅前面係啱噶嘛，冇錯噶。但係你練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咁樣，一定要擺你個心房位先得嘅。你咁樣咧就啱啦。你玩咧，師傅唔理你，由得你咁樣擺咧，咁你就真係壞師啦。你咁樣擺咧係唔啱嘅，你練唔到嗰樣嘢嘅。咁啊，雖然話我哋練洪拳嘅劍咧，就要放棄攻擊性嘅思想啦。咁但係你又唔可以冇威力噶。咩意思啊？即係你刺劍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有腰馬，同你打錘嗰個概念係一樣嘅。你見到個腰馬係會有喐嘅嘛？咁個腰馬冇喐係點樣嘅咧？係咪好似差唔多啊？係咪好似差唔多？其實完全唔同嘅。我腰馬有配合，同埋我腰馬冇配合，係完全兩件事嚟嘅。自己先知，一般人咧未必睇得到。咁你玩劍，除咗你要有腰馬配合出嚟之後咧，最重要咧都係嗰句要有風。你呢啲撩劍咧，其實可以有風㗎。你腰馬配合得到，一定喺度就有風㗎。雖然話我哋係一個洪拳師傅啦，但老實同大家講，本來我學洪拳咧最憎就係玩劍啊！我本來以前細個學洪拳咧最憎就係玩劍，因為我就覺得劍冇鬼用嘅。我見到達摩劍、崑崙劍、生門劍，你做乜嘅？咁啊，但係去到有一日有機會學啦，一學完之後咧，我擺低咗一陣。之後得閒玩下，又發覺咦唔係喎，劍好似有啲料喎，有啲 feel 喎，玩下，有啲嘢重新玩翻啲達摩劍、崑崙劍、生門劍，做翻嗰啲記錄之後，就發覺原來劍係應該要咁樣玩嘅。